做乜會全又走出嚟講嘢嘅？我同佢係着住同一件衫嘅，大家見到啊！唔單止搞我條褲同埋對鞋嘅顏色同佢都差唔多嘅。哇！咁點解會咁咧？因為尋晚 Vision 嚟分發奇相啊！佢問我：喂，你聽日着咩衫啊？不如我哋着埋一樣。好啦，其實係咁。好，咁講翻正經嘢先。大概3個禮拜前咧，我收到阿 Ming 一個 message 喎，咁係一個語音嚟嘅，咁我開嚟聽啦，佢係咁講，阿宇父親節，跟住佢停咗2秒，咁我以為佢話父親節快樂咁啊，都冇理由啊，上個月未到父親節係咪？原來唔係，成個 message 係咁嘅，阿宇父親節崇拜之後，我哋有個聚會，想揾你分享心得。咁我第一時間我諗到分享心得，在座有咁多父親喺度，幾十年嘅經驗，係咪？起碼都有幾年經驗。我又點咧？我得一個仔，2歲半，意思即係我只有2年嘅父親經驗啦。咁我點樣可以分享心得啊？咁我呢幾個禮拜一路諗啊諗。咁我分享心得，我分享我湊仔嘅理念。咁我講出嚟俾大家聽下，點樣諗，點樣湊我呢個仔。所有父母都係㗎啦。我諗唔好話所有，99.99999%父母都係。當你哋個仔或者個女啱啱出世嘅時候，你哋梗係會諗想俾最好嘅嘢佢哋，係咪啊？有冇人喺度舉手話唔係嘅？我個仔或者我個女一出世我就諗你自生自滅啦，你自己搞掂啦。有冇人？有冇咁嘅父母喺度？好啦，係咪相信？可能有，不過絕對唔係我哋呢一份。咁最好嘅嘢係咩？物質上、非物質上嘅嘢。物質好簡單啦，係咪？我買啲好嘅衫褲鞋襪俾你，或者買部車俾你，部車啊。咁好啦，係咪？非物質嘅嘢有乜嘢咧？我有啲咩經驗，我有啲咩知識，盡量教晒俾你，你吸收幾多，你識幾多。就你自己吸收啦，喺我盡晒我嘅能力。咁主要都係想點啊？希望啟發自己個仔、自己個女，探索下呢個世界，對呢個世界嘅認識有啟發。咁我都係同呢99.9999% 嘅父母一樣嘅，我都係想介紹所有事物呢個世界俾我個仔識介紹我嘅嗜好啦，先阿邊講啦，係咪啊？釣魚，我好中意釣魚啊！咁點樣咧？喺佢幾個月大嘅時候咧，我應該同佢喺度，咁我自己咧就喺度講魚絲。咁我話俾佢聽，我一路講嗱，呢個係魚絲，呢個魚餃，我依家教你打個結。咁佢咬住個奶嘴，咁其實佢肯定就唔知我講咩啦，係咪？我都唔知話搞乜咁。咁唔緊要，我只係啟蒙我俾你睇下做乜嘢，呢樣係魚絲，呢樣魚餃釣魚。最重要咩？我想介紹神去到佢嘅生命嗰度。嚴格上嚟講咧，唔係我介紹嘅，係我阿媽介紹神去到佢生命當中。神好眷顧我哋家。我阿媽嘅在世上最後嘅11個月時間咧，佢賜咗個仔俾我哋，咁我阿媽就有機會抱孫啦。喺呢11個月咧，13個月時間，我阿媽咧成日抱住佢祈禱、唱詩歌，咁咧我阿媽就已經喺佢生命中放咗呢粒種子，而我只不過係接手將呢粒種子淋水，俾啲陽光佢，等佢一路茁壯嘅成長。我要好多謝我阿媽。咁咧我阿仔咧，佢其實又好對世界嘅事又好有好奇喎。咁有時帶佢出街，佢睇到藍天，佢會話白雲咁喎。咁我就梗係教佢係咪？係啊，呢個白雲點解咧？咁我又加啲科學嘅知識俾佢啦。喺地下嘅水蒸發上咗去，黐埋一齊，黐咗太多亞蟲啦，就開始跌落嚟啦，嗰啲魚啦，呢個叫水的循環。咁深嘅科學理論，我暫時都未識啦，當然係咪？但係我加多句，呢啲嘢都係天父爸爸所做嘅，犀唔犀利啊？佢就
犀利咁樣，將一個深嘅科學知識放咗喺佢心先，佢大啲翻學佢識啦。但係將簡單啲一句係神所創造嘅，係咪啊？係，佢就識。又或者我個仔咧好中意玩個垃圾車嘅玩具，一日都喺度要玩，行到出街咧見到垃圾桶咧佢有垃圾桶，見到垃圾有垃圾車喎。咁啊係啊，垃圾車，跟住又教佢垃圾啊好污糟㗎，唔好搞啊，知唔知啊？垃圾臭臭啊，咁又話俾佢聽點解垃圾臭臭啊？因為咧嗱有細菌搞到咁樣就會有臭味啦。又係將一個好深嘅科學嘅知識啊教咗佢先，你識唔識都好啦，總之我就教你啲嘢，跟住答多一句。細菌細到我哋睇唔到嘅，但係都係天父爸爸做出嚟。天父爸爸犀唔犀利㗎？佢犀利。咁最經典嘅一個例子咧，就係細路仔啊，唔知係咪所有細路仔咧？我個仔咧食飯咧，就成日揾嚟玩嘅喎，佢食飽啊，或者唔中意食嗰樣嘢，就揾隻手搞。咁有一日咧，阿 Carol 即係我太太啦，佢就約咗朋友出去食晚飯。咁就我同我個仔喺度食飯啦嗰晚，佢就喺度搞咯喎，我話火滾啦，我一下就抱咗佢去個廳度，閂埋個閘，佢出唔到嚟啦。咁佢就喊晒口咯喎，咁我唔理佢，我走翻過去食嘢。過咗幾分鐘，我過翻去開翻個閘，抱佢出嚟。我同佢講：啲食物係天父爸爸俾嘅，點解你要咁樣嘥咗佢？你咁樣揾手揦到污糟啦，唔食得啦，係咪浪費啊？我喺世界有好多地方嘅人都冇嘢食嘅喎。咁啱咧，前幾個禮拜咧，我就帶佢睇新聞啊嘛。咁啊講到呢個中東啦，以巴克啦，係咪？有個鏡頭就係巴勒斯坦嗰度有啲細路女冇嘢食，喺度好肚餓，喺度喊。我嗰陣教佢話：有人打仗啊！呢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冇嘢食啦。咁咧，咁證明我唔係講大話啦，係咪？真係啲嘢食唔係個個人都有㗎。咁或者諗到係喎。咁我話：咁你之後仲過唔過翻嚟？佢話：咁跟住咧，我教完佢之後咧，佢行坐定定，自己喺度食咯喎。咁好啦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佢知道天父爸爸係好犀利嘅，天父爸爸俾我哋一切，天父爸爸創造呢啲食物恩賜俾我哋。更重要嘅就係佢對天父有一個敬畏嘅心。我叫佢食，佢唔會聽，但係我話係天父爸爸賜呢啲嘢食俾你，佢就會食啦，佢唔會浪費。自此之後咧，雖然佢都仲會浪費，唔係浪費，仲會玩，但係咧每次我同佢講：喂，做乜事喺度玩？啲嘢食係邊個俾嘅？佢就會話天父爸爸，跟住話咁應該點？跟住佢自己就自動自覺食啦，都唔使再講。咁啊非常之好呢個。咁啊上個禮拜攞8年講道啦。咁我聽完之後我好安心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知道我咁樣教仔方法咧係做對。我開頭我唔知道我咁做啱唔啱，但係聽完攞8咁講咧，我就知道。我錯都唔會錯得好遠。咁啊，其中攞法講到有啲研究講到話，依家呢個年代，父母對啲細路影響只不過大概10年、3年嘅事。咁我相信，如果個仔聰明啲，同埋根據呢個科技嘅再發達啲咧，可能再短嘅時間。咁我就要靠呢可能20零年嘅時間，求神。引導我，叫我個仔跟隨佢，走上佢要走嘅路上。由於大家都肚餓，因為我都肚餓。咁到最後，我祝大家父親節快樂，亦求神俾我哋有一個快樂健康嘅晚上。好多謝呢個圖片剪接啊，魚同埋 B 仔。好似啊，頭先嗰幅咧就好似阿 Richard 嗰兩個細路，大家再留意下。例如咧，而家係我哋 AV 組嘅組長。